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系 J 冯添啊，咁我想同大家介绍一只歌叫做《年月匆匆》啦。咁呢只歌喺入边我只碟我都系好喜欢嘅，系啦。咁呢只歌系讲咩？呢只歌系讲关于，即系可能你细个嘅时候，你同你啲朋友系有一个好共通嘅梦想啦。咁但系越嚟越大，发觉你自己继续去追个梦想，咁但系啲朋友咧全部就放弃咗啦。咁你自己就會即係開始諗，我應唔應該繼續去追呢個夢想咧？咁你都會見到啲朋友越嚟越大個，咁其實你啲朋友就開始成熟過你啦，又開始即係自己去做自己各自發展啦。咁佢哋就離開你啦。咁呢隻歌其實係好 sad 嘅，好 disappointing 嘅。咁啊，呢隻歌都係一個 wake up call for 自己啊，係啦。咁依只歌就揾咗廖志華啦，阿華哥幫我做監製啦，係啦。咁我自己作曲啦，又揾咗陳永軒幫我填詞嘅。咁編曲就係同佢第一次合作，就係 Johnny 音啦。依只歌係非常之編得好好，我係好期待依只歌嗰個 final product， 都期待俾你大家聽嘅。咁希望你哋嚟緊會更加中意依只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系 J 冯谦啦，你而家睇嘅系咧 HK Online TV。